你好啊，Patty，你好啊，Sue，我係 Wilson 啊。咁知道咧，你哋公司咧一直以嚟咧都係希望係想係喺嗰個網上廣告嗰度咧做得更加好啦。咁本身我都係從事咗咧網上嘅生意啦，online shop 啦，都有18到20年㗎啦。咁就都對呢方面咧都有啲了解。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哋啦。咁如果你話暫時未有機會合作都唔緊要㗎，都可以咧了解翻究竟網上嗰個廣告咧有分幾多種。咁啊，了解簡單嘅啫，咁從而咧，就算你哋第時去揾第三方去幫手，你哋都會知道咧，究竟嗰個錢咧係咪花得精明，係咪花得划算啦。咁嚟緊咧，我會解釋下啦。譬如好似嗰個 Google 啦，Google 嗰個廣告咧，其實喺付費嗰個廣告方面咧，佢都有分三種嘅。譬如有一種我哋叫佢做搜尋廣告，搜尋廣告就係你喺個 search engine 嗰度咧，你打入空氣清新機。咁咧，佢就會 show 到咧，你哋公司嗰個廣告咧係喺頭嗰幾名嗰度，然後咧呢個係要俾錢嘅，就一定係頭嗰幾名嘅啦嚇，呢個係要俾錢嘅，咁就會好容易睇到啦。咁好啦，第二種廣告咧就係叫做購物廣告，就係有啲就我都係打空氣清新機㗎啦，咁佢咧就會出咗一個空氣清新機嘅相啦，有埋個價錢啦，嗰個用家咧就咁撳 click，佢就可以即刻買㗎啦。呢個叫做購物廣告。另外第三種咧，我哋叫佢做再營銷廣告。乜嘢叫做再營銷廣告咧？remarketing 咧就係譬如嗰個用家2日之前係揾過你哋嗰個空氣清新機入過你哋公司個網站，但係佢其實可能要考慮下㗎。佢因為佢可能係揾過其他品牌啦咁樣樣，甚至乎諗下究竟係咪真係好咧？同屋企人商量下先啦。咁喺呢個時候咧，remarketing 咧就最好啦。點解咧？佢可能嗰2-3日咧再記唔翻你個品牌未必記到啊，最近要買個空氣清新機，跟住又要再搜尋過，會咁樣樣。咁而呢個 remarketing 咧，其實係 Google 咧去同一啲其他嘅網絡平台做咗一個合作。當嗰個用家嚟過你哋個網站睇完個產品，佢哋去完一啲其他嘅平台啦，可能睇新聞也好，睇一啲網上其他嘅內容也好，咁佢咧就會見到一個 banner 咧，就係你哋公司嘅產品。咁呢啲咧當然啦，我哋係要俾一個 instruction 咧，去 Google 嗰個廣告嗰個平台咧，叫佢哋我哋有需要做埋呢個廣告，就會見到你哋個產品啦，喺個 banner 嗰度，咁就會見到啦。之前搜尋過2-3日喺唔同嘅平台都見到喎，咁就唔好令到佢咁快冷卻啦。咁呢啲咧其實我哋就全部都係要付費嘅。付費咧就係 based on 可能你係用人體工學呢一個字用呢個字，咁我就如果人哋係出30蚊一次嘅，可能你要出30幾蚊啦，你想排頭啲嘅位置，咁每當有人去撳呢一個連結嘅時候咧，你就要俾錢啦。咁所以咧喺錢花費方面咧，其實就要用得精準啦。好啦，除咗咁係咪淨係俾錢先買得廣告啊？如果我呢啲唔使錢嘅，有冇方法？有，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講緊嘅 SEO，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呢一個咧就係純粹係喺你個網站嗰度咧嘅內容咧點樣做得好，從而方便 Google 嗰個搜尋器咧容易去 display 你比較頭啲嘅位置去俾一個用家睇。咁話點樣為之好啊？咁樣嗱，包括咗咧，咁我哋要知道啦，究竟係嗰個 search engine 咧，佢哋會點樣去界定你為止一個好嘅網站啦？即係好似一份 marking scheme 咁，你去考試，佢哋可能會 base on 你哋嘅內容啦，同嗰個用家去搜尋係唔係 match 啊？你會唔會提供到一啲用家嘅經驗啦？譬如好簡單，如果你嗰個平台咧係有好多 product review即係人哋買完嘢，然後咧會寫一啲評價嘅咁 Google 咧，如果你係有好多呢啲評價嘅話咧，Google 咧亦都會覺得你哋個網站咧好專業，因為有一啲用家咧係分享翻佢嘅經驗，咁亦都會將你咧加分嘅，亦都係會加分。咁第三啦，譬如果係我哋叫做 content marketing 咩叫 content marketing 咧？就係好多時我哋會透過一啲文章，所謂嘅文章就係譬如話空氣清新機，我哋唔好淨係賣個特點，我哋去賣 benefit，賣個益處。
我哋講緊譬如話，我哋講緊而家好多人可能係買新屋啦，佢哋會油油啦，喂啲油有好多甲醛喎，可能對小朋友未必係好嘅喎。咁啊喺呢個時候，其實係咪應該會有個空氣清新機咧，去淨化嗰啲空氣咧，令到咧屋企人咧嗰個呼吸系統會好啲啊咁樣。可能有一啲嘅文章咧會講呢啲，但係用一啲 soft 啲嘅 angle，用一啲咧啲人會關注嘅問題，我哋去賣嘅咧就係一個解決佢哋嘅痛點啊，就唔係賣嗰個特點，就係咁樣樣。咁呢啲咁樣樣嘅文章咧，係會令到咧 search engine 咧，即係 Google 咧，容易啲咧就會再去 display 你哋公司個網站出嚟。第二咧就係咧嗰啲用戶咧睇完呢篇文章，睇完多呢啲文章嘅時候咧，佢哋會覺得咧你哋嗰個公司咧係比較專業，你哋唔係淨係想賣產品，你哋係了解到嗰個用家關注嘅係乜嘢嘢，從而你哋提供翻一個產品係解決緊佢嗰個問題，咁個用家就會知道啦。咁就可以透過呢啲咁嘅方法，呢啲方法咧其實咧就唔需要特別俾錢 Google，但係咧佢就會需要多啲嘅時間啦。譬如你俾錢 Google，頭先我哋講過 SEM， 你一俾錢佢可能審核完之後咧2-3日咧你即刻見到你嗰個付費廣告㗎啦。但係呢啲 SEO 咧，其實你就會需要幾個星期啦，有啲時候可能係需要幾個月啦。咁所以咧呢一啲嘅功課咧，其實咧就係需要不斷去做啊。做完之後咧，你又要改善，要檢討點樣比同學做得更加出色。因為又唔可以一次過做晒，我哋要不斷睇下個市場發展係點啦，從而做出一個改善啦。咁我哋譬如好似講緊啦，咁咩叫 SEO 嚟？你就見到啦，打個空氣清新機，咁喺下邊會出現到一啲唔係付費式嘅廣告咧，嗰啲咧就係通常係做 SEO 嘅。好啦，然後我哋就會講翻，我哋用唔同嘅方法去帶到你哋網站有一個流量喺度，然後我哋點樣去做一個轉化咧？因為你淨係有好多流量，但係你轉化唔到變成 sales 咧，咁就其實都係嘥錢嘅。所以咧，我哋就會喺嗰個產品嗰度咧，嗰個描述咧，我哋會做一啲動作，就譬如係點樣可以具體化佢哋嗰個產品嘅特點啦，我哋點樣可以同一個用家入邊，我哋會賣多啲嘢啦。甚至乎我哋頭先所講啦，我哋去叫做拗佢嗰個樣點啊，然後從而去銷售一啲產品俾佢啊。咁呢個我哋都係做一個叫做 sales conversion。譬如好似空氣清新機咁樣，咁我哋咧就會講，我哋唔講咁多，我哋有啲咩功能，我哋係講咧，我哋點樣去幫到嗰個用家，令到佢哋咧就係幫屋企人嘅健康咧做一個防禦，等你唔好吸入咁多唔好嘅塵埃啊，甚至乎一啲有毒嘅物質啊咁樣，或者係有啲屋企人有敏感喎，點樣令到佢哋身體好啲咧？我哋去賣呢啲，所以喺個網站嗰度咧提供翻呢一類型嘅文章就會好啲啦，因為你總不能喺個產品表面，即係嗰個產品頁面咧講太多，會咁樣啦。咁我哋係賣緊一個 benefit。其次啦，就係譬如人體工學產品啦，人體工學產品其實都會知道啦，你哋會有一個 monitor arm 啦，我哋會有 mouse 啦，我哋會有一個凳啦，有台啦咁樣。咁呢個其實都可以透過一啲文章咧，就係去介紹，譬如話，有可能有啲人客咧，佢哋就會有一個腰骨唔舒服喎，坐得多喎，咁我哋可能有啲文章就會介紹啦。一個 package 點解你會咁啊？因為你做嘢姿勢唔正確啊。咁由張凳點樣幫到你，以至到咧我哋咧放 mon 啦，你個 mouse 啦整個空間俾人感覺就會我咁樣去買晒所有嘢咧，一個配套咁樣咧就會就會舒服好多啦，對我嗰個身體咧就會有改善啦。即係等於你可能你去到 City Super， 佢有一啲食譜會教你點樣煮樣嘢，而所有嘅材料咧其實都係喺佢公司買嘅。我哋就係希望佢唔係淨係賣一樣嘢，希望佢就算關注一個人體工學嘅產品咧，我哋提供到一個 solution 俾佢，希望佢越買越多。係喺呢一個層面嗰度做一個 sales conversion。咁除咗頭先我哋所講到，你有 SEO 有俾錢嘅廣告，有呢一個
你個網站嗰度做得更加好之外咧，嚟緊我哋更加要花時間咧，我哋叫做 GEO（Generative Engine Optimization） 呢個咩嚟㗎？咁樣呢一個咧其實大家都會知道啦 ，AI 好多時候而家香港咧越嚟越多人咧係唔係就咁用 Search Engine 咧去揾嘢，我哋會用呢一個AI 即係可能我會用 Gemini 啦，有人會用 Copilot 啦，咩都有。我哋會可能直接問佢，我個小朋友咧係想揾一個咩產品喎，或者我屋企人咧有鼻敏感喎，有冇邊啲好嘅空氣清新機可以推介啊咁樣。咁 AI 咧就會講完一紮嘢咧，可能會推介一啲產品。咁樣越嚟越多嘅呢個係一個趨勢嚟嘅。咁啲人咧其實就會對 AI 所講嘅嘢咧有信心因為佢都唔想了解咁多睇咁多數字，佢會有信心。咁如果我哋嘅產品能夠令到 AI 都容易推薦嘅話，咁呢個咧就係會更加好啦。咁 AI 呢一個點樣做咧？其實就會同 Search Engine 嗰度咧有少少分別啦。即係好似好簡單咁樣，我自己某一啲嘅公司嘅產品咧係比較特別啲嘅係 niche 啲嘅，冇乜人買。當喺嗰個 AI 嗰度咧，如果佢哋有人客咧係喺香港，喂，我喺香港咧，我想問呢一樣嘅嘢咁 AI 咧其實就一定係會彈到我公司名出嚟㗎。咁呢個咧其實就當然啦，我嗰啲係一啲非常之冷門嘅產品啦如果譬如話係有好多人係揾空氣清新機介紹我屋企而家我嗰個細路仔而家鼻敏感咁可能 AI 話你鼻敏感你應該要用空氣清新機喎。咁有邊啲牌子可以推介咁如果你公司係比同行做得更加好，佢淨係推介你嘅話，咁呢個咪就會帶嚟一個生意咯。呢一個咧就會係一個趨勢，就係叫 GEO。咁就亦都係喺嗰個產品嗰度咧，其實係可以做到唔同嘅動作啦，係會令到嗰個AI 容易 search 到你。AI 會着重數據多啲，就唔會好似 Search Engine 咁靠好簡單嘅文章，佢哋會靠呢一個數據啦。頭先我哋講，譬如話嗰個空氣清新機每個幾多轉你提供到多啲呢啲數據啦，一啲用家嘅經驗啦，甚至乎你公司可能好多 FAQ 個碰到嘅問題，我哋到時點樣解決，好多呢啲資料 AI 就會覺得你哋公司好專業啦，就會推薦你哋啦。咁所以咧去做 GEO 同 SEO 咧，其實係有少少分別嘅。咁你話咁多樣嘢，我哋會點做咁如果首先你哋去了解下嚟緊你哋有冇興趣做啦？咁如果你哋真係有興趣去揾我幫手嘅，咁你想話Wilson 你除咗呢啲，咁你可唔可以幫我 update 埋一個 product 嘅資料因為個 product 嘅資料咧，其實都係需要做到我哋一樣叫做 SEO friendly 啦，令到搜尋係容易搜尋你啦。GEO friendly 咧就係令到嗰個 AI 啦容易搜尋你啦咁樣。咁我都需要咧係去了解翻你哋本身係用緊去 upload 產品嗰個平台咧，容唔容易去做到呢一樣嘢？因為本身我自己用個平台咧去做到呢樣嘢咧係簡單啲嘅，因為本身佢後邊都有 AI 功能喺度咁樣。咁而付費式廣告嘅話咧，我哋就會可能去用一個方法，因為通常一啲出邊一啲 agency 啦，佢哋就會我搜尋你哋所有成個網嘅產品咧，都會將你排到頭5位㗎啦咁樣。咁其實又係咪真係有咁嘅需要咧？如果我公司可能只係有我哋公司有2000件產品，無論你揾文具我又排第一位，揾呢個我又排第一位，但係可能有一啲嘅產品咧，其實係通街都有嘅，甚至乎好低利潤嘅。咁我都要俾錢排頭位嘅話咧，可能就唔係咁划算啦。咁可能就係針對翻一啲你公司最強嘅產品，利潤最好嘅，最想去推廣嘅產品，針對翻呢啲去做，然後定期去做一個 review 究竟會唔會一個廣告嗰個內容改變啦、相嘅改變啦，甚至乎 keyword 改變啦，去睇翻嗰個回收係點樣。咁呢個咧就係付費廣告咧定期要做嘅嘢啦。係啦，咁今日咧大概我都係希望係俾到一個基本嘅概念你哋啦。有幾樣嘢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咁你去了解下。如果諗都好不如再揾 Wilson 去傾下啦。我哋點樣可以做好啲，或者係我哋嗰個
upload 產品嗰個平台咧，其實係咪 ready 去做呢一樣嘢咧？咁你可以咧就再聯絡我嘅。好啦，多謝晒你哋時間，唔該晒，拜拜。